我哋鋪頭就開咗5年，咁其實搬咗嚟太平山街就3年咁樣嘅。其實最主要就係賣啲老闆之前去旅行啊，咁儲落嗰啲 vintage 嘅嘢，同埋主要都會係香港 designer 嘅 product 咁樣嘅。上環普慶坊係文青至愛，單係咖啡室已經有4-5間，賣特色精品嘅就得返呢一間。In between 由銅鑼灣搬到上環，賣嘅除咗係老闆周遊列國搜羅返嚟嘅精品之外，亦都有賣本土設計師嘅作品。其實出邊都會有嘅，但可能一啲大少少嘅鋪頭，佢可能會會揀一啲designer 係咪出名啦。咁我哋其實老闆就反而會係睇個 quality 同埋個 designer 係咪真係有，即係首先啱唔啱 style 啦。咁個 quality 同埋個 designer 係咪真係有心去做嗰件事嘅？其實所以就唔一定係一啲好出名嘅 artist， 我哋會睇呢度出現。其實一啲可能啱啱自己新開始嘅，咁其實老闆見到佢啲 product 係真係有心做，其實都會會喺鋪頭出現咁樣咯。佢就話其實香港嘅設計師同外國嘅設計師一樣，上到大雅之堂，老闆就話開呢間店最希望就係大眾可以認識多啲本土設計，唔一定外國品牌先係靚嘢嘅。其實我哋有鋪頭有幾個唔同嘅 brand， 其實喺 even 其實佢去到外國個反應其實都係唔錯，咁所以我覺得香港嘅 designer 其實係同外國覺得冇乜太大分別。其實冇，我哋都簡單希望多啲人知道香港嘅 designer 唔同嘅 product 咁樣，即係同埋多啲人識咯，即係唔係淨係我哋希望其他 designer 多啲人知道原來呢個唔重，即係呢啲唔同嘅 product 其實香港自己做嘅咁樣。